我哋嚟睇一套珠海吉大僅有3套嘅正超靚嘅大平台空中別墅。我哋呢一套房咧係帶咗一個80平方嘅一個大露台。我哋呢一套房咧係270度海景，毫無遮擋嘅吓。首先睇睇我哋樓下海濱泳場，呢邊咧係我哋嘅城市陽台、城市客廳，衣食住行玩全部喺呢邊。呢邊仲有我哋珠海最出名嘅愛情郵局同埋燈塔打卡點。往前少少咧就係我哋嘅歌劇院野梨島。天氣好嗰陣時咧，我哋係可以望到遠方嘅香港大嶼山。右手邊少少就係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啦。我哋呢一套房唔單單睇城市景觀、沙灘景觀同埋我哋嘅一個海島景觀。跟住我哋鏡頭入嚟屋入邊睇下，一入到嚟咧就係我哋一個大廳啦。呢個一體嘅，佢同餐廳係一齊嘅。大家可以睇下呢個開間咧係有4米嘅吓。我哋呢邊睇下我哋嘅房間，我哋呢套房一共有4間房。呢個咧係我哋其中一個房，呢個房都係望海，呢邊係我哋公共衛生間。我哋呢個公共衛生間係做到乾濕分離嘅。我哋呢邊嘅房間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另外一間房，呢間房都係好大噶。呢間房入邊仲有個衣帽間。我哋第3間房，我哋第3間房係連住露台呢一邊嘅。呢間房都係好大，係睇海呢邊嘅，就係我哋嘅主人套房啦。我哋主人套房係好大嘅。呢邊係我哋一個衛生間，呢個衛生間嘅面積都已經係差唔多有15平方咁大噶啦。主人房呢邊出去呢，就係我哋啱先睇到嘅露台，我哋直接平時喺房間就可以出露台，唔需要經過客廳嘅。